咁啊真係買咗個順豐㗎，咁河馬係值7蚊嘅，係啦。河馬係騙子，都有人入錢俾佢，咁我真係唔知喎呢一樣嘢。梁蘭蘭冇乜嘢講喎，阿 Helen 最後消息就係佢失咗蹤喎，應該暫時冇乜嘢好講㗎咯喎。咁同埋講得太深入又唔得佢，咁不如你上網抄佢啲相嚟懷念下啦，係嘛？嗱，事實擺在眼前，河馬真係值7蚊嘅，咁唔係7蚊兩隻標咁係7蚊買順豐。佢咪嗰啲鄉下手法咯，阿 Rosie， 希望可以打到佢永不超生。睇下下個禮拜，而家睇下下個禮拜嗰粒花生有冇得同大家食先啦。如果有啲應該幾精彩嘅，倒貼都唔要，咁人哋真係好大方啊嘛，係咪先？攞7蚊出嚟，80蚊一定有市場。佢都真係幾聰明啊，幾天才嘅呢一個河馬真係。叫佢去自修下先係嘛？佢大膽。